之前中山個特色單位咧，大家都非常中意，所以今日我哋嚟到珠海斗門睇一個無遮擋視野嘅大平層複式單位，帶獨立露台嘅。呢個視野 O 唔 OK？冇遮擋嘅，嗰啲光風吹埋嚟嗰種感覺咧，非常之舒服，都唔需要開空調就可以享受到微風個感覺啦。望過去咧就係珠海華發又一城嗰啲臨街商鋪、肉菜市場，右手邊咧係冇遮擋，仲有啲學校嚟嘅。咁呢個小區背後咧就係我哋萬達廣場啦。相對嚟講，居住喺呢個屋苑嘅情況下咧，你步行過去享受到依家西部最大嘅商場叫萬達廣場，5層嘅。出邊咧就係我哋黃楊河公園，你步行落去咧可以散步，又可以釣下魚，嗰種環境咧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風吹過嚟真係好舒服嘅。建築面積275方，但係可以用到面積咧大概係380方度啦。長露台、中空嘅大露台嘅感覺。咁上邊如果有需要嘅情況下咧，自己可以搭建一啲露台，作為晾衣服啊、擺下嘢咁都 OK 嘅。呢套單位最重要就係有中空大客廳，就好似我哋日常講嘅自己大 house 大別墅嘅感覺啦。到時裝個大水晶吊燈落嚟咧，非常之氣派。仲有呢套單位係最邊一排，你喺客廳個沙發望出去咧係冇遮擋嘅，嗰種光風吹埋嚟個感覺咧特別舒服嘅，非常之闊落。後期你可以喺露台種花養魚或者搞泳池，隨你安排嘅。咁呢套單位從呢度開始咧，就係我哋正式入門口個位置啦，專梯專戶嘅。咁呢個電梯係你自己一個人用嘅。呢個位置咧，後期你可以擺鞋櫃，放其他嘢都 OK 嘅。咁大家可以感受下啲門啦，鋼格防火門非常之厚重嘅，40公分咁厚。咁呢啲密碼指紋啊，完全 OK 嘅。後期選擇咗呢套單位，就算你唔帶鎖匙，你翻到屋企嘅話，人臉識別啦、指紋啦，完全 OK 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到時睇翻自己點樣去擺嘢啦。到時做一個斗頂嘅櫃都 OK 嘅。咁呢啲位置做咗鞋櫃，到時可以擺啲鞋擺滿晒，呢啲放下自己一啲裝飾品啦，或者放下其他雜物喺度都 OK 嘅。過嚟大家可以望下啦。右手邊有個公區嘅洗手間，上邊啲鏡櫃馬桶全部做好晒嘅。我哋今日睇呢套單位咧係即建即所得嘅，即係你依家見到嘅全部都係交付標準，空調燈飾有齊晒啦。咁發展商為咗保護呢個單位嘅新淨度啦，佢依家係做咗一個膜喺度嘅，到時將呢個膜簡單撕開佢就 OK 噶啦。實際嘅採光同埋視野咧係特別靚仔嘅，左右兩邊係有窗戶可以直接打開嘅。咁望落去咧係黃楊河其中一個分支，又冇遮擋嘅視野，個人覺得咧係比較舒服嘅。到時居住喺呢個位置，我哋將呢個窗台擺個墊仔喺呢度飲杯酒，欣賞下啲景色、日出日落嗰種感覺氛圍啊，都比較舒服。呢個位置放個1.8米牆完全 OK 嘅。咁呢度位置可以做斗頂嘅衣櫃啦。咁入門口呢間房咧，我個人覺得到時俾自己父母住啊，或者做客房都 OK 嘅。喺珠海頂樓複式大平層有中空客廳嘅單位咧係比較少嘅。目前喺珠海有呢種感覺嘅單位咧，就喺中信紅樹灣嗰度位置，但係佢每套單位咧都要800幾萬到1200萬嘅。我哋今日睇呢套單位咧，僅需要500萬出頭就可以立低啦。呢度位置我哋可以作為一個餐廳。放個大圓台、大長台都 OK 嘅。我哋依家將客廳嗰個窗戶打開之後咧，嗰種感覺好斜風、好舒服嘅，唔需要開空調。過嚟之後咧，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嚟嘅。到時你可以放洗衣機啦、晾衣服啊。望落去咧就係小區園林個位置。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係即建即所得，現樓嚟嘅，辦完手續就可以交樓啦。過嚟大家可以望下廚房。咁大嘅單位，廚房相對嚟講就細咗少少嘅，但係如果1、2個人煮飯咧係完全 OK 嘅，U 型個感覺啦，全新嘅未有用過嘅。咁上面啲櫃啊全部做好晒，到時可以放下啲雜物啊，我哋日常煮飯嗰啲材料啊放喺呢度都 OK 嘅。呢度有洗手盆啦，相對嚟講呢個洗手盆個方向咧望落去啱啱好係我哋園林個位置，嗰種採光同埋景色都比較靚仔。呢啲位置咧都係一啲櫃嚟嘅，全部做好晒，好新嘅，加上用材用料都比較 OK， 大家可以感受下。呢個位置放得落去一個大嘅雙門冰箱或者4門嘅都 OK 嘅。咁呢個餐客廳同埋第一間房我哋睇咗啦，我哋入去嗱嗱聲睇埋一啲房，可以作為一個客房，放個1.8米床，
2米長，隨大家安排嘅。因為每間房咧發展商都貼咗呢個膜嘅，所以後期我哋買咗之後咧，我哋將呢個膜撕咗佢就 OK 噶啦。望落去咧都係一啲河景嚟嘅，上邊有埋空調噶啦，就買啲燈翻嚟就 OK 啦。咁啊燈方面咧，我建議大家上去淘寶買，價錢比較平啲。從呢度上去咧就係我哋2樓同埋3樓露台嘅位置啦。呢度有個雜物間，後期咧可以訂做翻一啲櫃，作為一啲收納都 OK 嘅。過嚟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望下呢個位置，作為一個書房或者打通我哋主人房，作為呢個衣帽間都 OK 嘅。咁全部加埋咧，實際係有6間房嘅。如果唔打通呢個位置嘅情況下，過嚟大家睇下呢個主人房啦，好闊落啊！你咪話放1.8米啦，放2.2米啊，足夠啊，好闊落啊！大家可以望下幾長個空間。仲有就係呢個景色特別靚仔。我哋將呢個嘢打開之後咧，成個黃楊河嘅景觀望出去，同埋華發又一城嘅商業街都喺我哋眼裏。如果中意釣魚、休閒娛樂嘅朋友咧，我哋到時可以落去河邊啊，釣下魚，或者好似隔離嗰啲咁嘅村民可以攞塊地種下菜咁樣，個日子咧都比較舒服嘅。咁啊，呢邊都有一啲窗戶嘅，打開又有採光啦。上面天花吊頂、空調有齊晒噶啦。呢度位置咧，我哋第時可以打一個衣櫃，或者到時放個沙發啊，喺度坐下睇下書啊，都 OK 嘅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位置嘅，我哋到時可以喺呢個位置做滿晒我哋斗頂嘅衣櫃，可以作為收納作衣帽間用都 OK 啦。或者喺呢度位置打翻啲櫃，我哋可以喺呢度作為日常女士喺度做梳妝各方面咧 OK 嘅。望落去又係園林嘅位置，大家可以望下呢個洗手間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全部做好晒㗎啦。比如我哋一啲鏡櫃啦、洗手盆啦、智能馬桶啦、乾濕分離啊，喺呢度坐住沖涼又得，或者有 BB 嘅朋友咧，放個盆喺度幫佢沖涼又 OK。咁而1樓嘅主人房大概係咁樣啦，2樓嘅主人房會更加靚仔、更加大嘅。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下先。咁1樓咧，如果有邊啲位置我冇講到，大家有需要了解嘅情況下咧，不妨留言俾我，我再補充翻俾到大家啦。咁2樓咧，佢只要係做咗2間房，加埋一個偏廳咁樣嘅感覺嘅。首先我哋右手邊先睇一個主人房先，咁樣比較有神序少少。呢個主人房咧，同我哋2樓嗰個空間其實係差唔多嘅。首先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係有一個可以做衣帽間嘅空間，都會比下邊個位置啊仲要大好多嘅，比較闊。到時裝一個1排嘅衣櫃，做翻梳妝台都足夠空間。再過嚟睇下呢個位置，真係太闊啦！如果有啲朋友仔唔想住別墅，又要享受別墅嘅感覺咧，呢套單位值得大家睇下嘅。又係嗰個景觀，因為同一個方向嘅，冇咩遮擋。咁如果有太陽出嚟嘅感覺咧，會更加靚仔。嗰種日出日落、黃昏揮灑過嚟，我哋屋企咧係特別寫意同埋浪漫嘅。咁啊側邊咧都有少少採光嘅，因為我哋呢個又係有個膜，所以擋住咗個採光。所以後期呢個位置你放1.8米床、2米幾床足夠嘅。咁啊天花啦、空調有噶啦。裝翻燈飾仔 ，OK。咁呢個位置我建議大家放個藝術品喺度，咁樣咧襯托下會比較靚仔。哇！我超級中意啊，比較闊落咯，大浴缸、花灑，仲有乾濕分離嘅，望落去咧係園林嘅位置。如果擔心人哋睇到你嘅話，到時將啲窗戶咧貼翻啲反光膜就 OK 啦。男女士一齊嘅星盤、鏡櫃有齊晒噶啦，全部做好晒。到時放我哋女士比較中意嘅洗面奶啦、卸妝水啊，完全 OK 嘅。下邊呢啲嘢全部做好晒嘅，有齊晒噶啦。整個單位咧，我個人覺得冇賣別墅啦，佔呢種單位獨梯獨戶，隱私足夠，又可以享受到遠處嘅風景。呢度咧係有個客房嘅，同我哋1樓間房係一模一樣嘅。採光方面咧一啲都唔差嘅。今日陰天嘅情況下，我哋啲燈仔咁細隻，都可以感受到個光線足夠猛。有個公區嘅洗手間，可以稍微望下啦。過嚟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偏廳，即係放個沙發仔，或者俾小朋友喺度溫習嘅一個空間係 OK 嘅。上面有埋空調啊嘛。
咁呢個位置出去咧，就係我哋有個獨立露台，係其中一個嚟嘅。你呢個位置可以晾我哋2樓一啲衣服，即係第時可以將個洗衣機放喺呢個位置，喺呢度晾衣服又 OK。如果中意種花嘅朋友咧，將呢個位置種滿晒，加上呢個樓底比較高啊，如果有啲需求嘅情況下咧，你甚至將呢個位置搭翻佢，做翻個大露台。自己獨享嘅，咁有啲朋友仔唔夠房住嘅情況下咧，到時睇下點樣改，做多間房用都 OK 嘅。咁裏面呢邊咧，全部有晒插頭位噶啦，一直上到上邊嘅，整個空間真係比較大。如果對呢種單位有興趣嘅，嗱聲，因為就得一套嘅啫。我哋過嚟睇下其他位置先。喺露台過嚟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好簡單欣賞下呢個中空客廳啦，即係比較氣派，樓底比較高啊。如果有啲朋友仔屋企人口多嘅情況下咧，呢個位置其實可以做一個大房用都 OK 嘅。咁呢個單位喺呢個位置啊，仲有個獨立露台嘅，大家可以好簡單望下啦。有需要嘅情況下咧，晾下衣服、種下花都 OK 嘅。但係呢個位置咧，屬於公區嘅露台，公區嘅，所以你種下嘢、擺下嘢 OK 嘅。即係唔好密封晒佢咯，因為嗰啲我哋有電梯位啊、走火通道啊，都喺呢度。我哋獨立露台咧喺另外個位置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嗰個獨立露台先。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，屬於我哋珠海斗門啦，就喺萬達廣場隔離嘅。咁我哋日常如果返香港嘅情況下咧，喺小區門口有啲巴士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其他位置。咁揸車情況下咧，大概係35分鐘就可以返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。返到香港咧，通常大概應該係個半鐘到2個鐘嘅時間。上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獨享露台嚟嘅。之後期點樣用咧，就睇返需求啦。如果你唔想水淋熱曬嘅情況下咧，將呢個位置全部自己做返一啲陽光玻璃，咁樣就可以滿足個需求啦。我個人覺得咧，更傾向呢種感覺，微風吹埋嚟，四通八達都有風過嚟個感覺，會更加舒服，係獨享嘅。即係從呢個門口出嚟咧，全部空間都係你嘅。如果有啲朋友非常追求隱私，又要享受獨立露台嘅，咁呢套單位不二之選啦。過嚟之後仲有少少空間嘅，呢啲圍牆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咁啊，到時如果咩嘅話，自己搭翻啲陽光玻璃就唔會水淋熱曬啦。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又冇咩遮擋。咁嗰個方向咧就係萬達廣場。咁呢套單位可以用嘅面積咧就3500尺到啦。大裝修現樓總價咧500幾萬，可以俾首期上車嘅。咁呢套單位大概嘅情況就係珠海斗門區萬達廣場隔離，旁邊咧就有3甲級嘅醫院、大型嘅商場，門口有巴士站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套單位嘅位置咧，俾唔到你繁華都市嘅感覺，但係俾得到你好放鬆嘅休閒嘅環境。因為喺我哋斗門咧，一直都係比較出名就係休閒㗎啦，有溫泉，周圍好多農莊。仲有好多景點，又挨住我哋黃楊河一啲河景嘅位置。咁啊，周圍有我哋一啲比較特色嘅一啲黃油蟹啦，同埋一啲禾蟲啊之類嘅一啲比較有特色少少嘅美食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呢種休閒嘅感覺，呢種單位 OK 嘅。佢俾唔到都市嘅感覺，但係你喺香港做嘢咁辛苦咁攰，節奏咁快嘅情況下，我個人覺得呢種環境相對嚟講係比較放鬆解壓嘅，偶爾過嚟度假各方面咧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其他我哋唔廢話啦，我哋喺珠海、中山或者江門都有各種類型比較特色嘅單位，或者低首期、大平層、海景房、大獨棟、大裝修嘅都可以安排得到。咁我哋每日堅持拍片都唔容易嘅，方便咧按翻個鐘仔支持下我哋。我哋每日拍片都比較辛苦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喺睇樓嘅路上越嚟越好。咁我係陳生睇樓，越睇越好。